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新一集嘅 Jola Taxi。咁今晚咧又係客串夜更，就重新再揸翻呢隻舊四車。好，咁喺開始嘅時候都提大家，請大家咧訂閱呢條頻道啦，同埋去 like 呢條片啦 ，share 啦 comment。好，咁一開始咧就都好彩嘅，都開車冇耐就接到個客啦。咁而家我哋就過去太古坊嗰邊。咁咧，因為我頭先喺西灣河邊出嚟咧，就唔可以直接去翻英皇道嘅，就要行經東朗呢度咧兜翻個圈先可以去翻太古坊嘅。咁但係都唔緊要啦，都好快會到嘅啦。咁夜晚其實我而家6點半嘅時間咧，都已經其實錯過咗最黃金嗰陣時間㗎啦。如果早多1個鐘咧，咁呢度係更加旺嘅，因為啱啱放工時間。好，而家就嚟到呢個太古坊一座嘅，咁就喺呢度等啦。咁都可以講少少歷史嘅。其實咧，太古坊一座係啦，就而家準備接個客就去圓方。咁太古坊一座咧，其實以前就係有幾棟樓嘅前身咧，就例如係呢個深密石啦、Warwick 啦，同埋呢個仲有一座唔記得咗，3座樓嘅，係，仲有一座係叫 Conwell 喎。咁啊，3座之前大廈拆咗就重建翻太古坊一座同2座，咁中間仲有個公園嘅咁樣。咁尤其是太古坊一座咧，就好多啲會計師樓嗰啲喺度嘅，即係主要做核數嗰啲咧。咁所以夜晚通常都會做到好夜嘅。好，講翻呢個行程啦。咁由太古坊一座就去九龍嘅圓方嘅。咁就跟翻住請東區走廊行啦，然後就穿過呢個灣仔中環繞道啦，然後就去西隧。西隧出口咧，上翻個平台就到噶啦。咁夜晚咧，其實我一陣都會再嚟一次嘅，即係都可以作預先預告俾大家聽咯。咁特別在，因為呢段時間咧，1月至到3月尾咧，都係呢個做 audit 嘅高峰期啊，因為要啲公司要做完 audit 之後咧，就報稅啊唔同嘢啦咁樣。啱啱稅季前，咁所以夜晚特別多客喺呢個太古坊一座離開啦，即係特別做到好夜添。咁 OK，咁而家講翻咧呢個西隧。就而家因為都過咗呢個最繁忙時間，所以都唔會點塞車㗎啦。好，咁就挨左邊啦，就上呢個九龍站上蓋嘅。咁而家就喺呢個圓方，佢就唔喺嗰個上面擎天半島啊，就喺呢個商場落就得啦。好，咁就啱啱咧就再有客嘅，啱啱響機咁咧。就其實都喺呢個附近咧，咁之後我會再嚟多一次添嘅呢個起點呢個地方，就由呢個 W 酒店上翻去再上面個平台，咁咧就係呢度ICC 啊，咁就喺前面啦，唔好阻住後面個的士站。咁呢個 ICC 就好多啲 iBank 啊唔同嘅喺呢度嘅，咁啊所以喺呢度做嘢人通常就負擔得起搭的士多啲嘅。好啦，咁呢個行程就係由 ICC 啦，就去呢個過返海嘅西營盤嘅威馬利街，咁就先去翻西隧啦咁樣，咁我好快又過翻海啦。咁然後咧就應該跟翻西營盤嗰邊個出口嘅。咁我出咗去之後，應該要靠翻左先得嘅。
係啦，呢條路靠左，然後就喺前面有一個燈位嘅。咁呢啲車全部都係要右轉㗎啦，都係喺嗰個燈位右轉。咁另外左邊亦有支車攝入嚟㗎啦，係啦，見前面有個私家車攝咗。咁咧我就唔，其實我係係因為美麻街咧就唔可以東邊街度轉嘅，因為已經過咗龍。咁所以我就經過翻去嗰個碼頭上先嗰條路，兜翻轉頭先嚟呢個位落客，係啦。咁啱啱我見到佢其實落客咧，佢有個男友接佢嘅，啱啱喺度落車。不過呢度我冇影到佢啦。好，咁啊，隨即又好快又響機啦。咁頭三支單咧，其實都係啲 Uber 行程嚟嘅。好，包括呢一支帶。啱啱上啦，等到呢個客上啦。咁就德輔道西啦，呢度就去中環嘅紀連拿里嘅。咁所以我哋又要靠翻住呢個干諾道中，然後就去翻紅棉道嗰度上半山嗰條路啦，就應該去下亞厘畢道嗰個出口。咁咧，唯一呢個道咧就比較多燈位啊，所以都要停一停啦。OK，咁就落翻呢個夏慤道隧道啦。然後就喺前面個燈位靠左去紅棉路嘅棚位，好啦，轉右就挨住右線先，因為我要過中環呢個出口就要到下亞厘畢道出，上亞厘畢道而家點解？上亞厘畢道出口就向左邊紀連拿里，就呢個位落係啦。咁然後冇耐咧，就後面有個客敲我門咧，就話想去蘭桂坊，咁我話蘭桂坊好近嘅，就咁落去嘅啫喎。咁就話唔緊要啦，你帶我上車去啦。咁我就跟佢呢度咧，就慢慢行呢個蘭桂坊去啦。咁當然因為我呢個快鏡咗嘅，咁就佢話睇一睇啦，然後就翻呢個香格里拉酒店嘅。咁我好啦，咁我就帶你喺車度遊一遊啦。咁我順便我都係咁講兩句，問佢啊，係咪第一次嚟香港啊？因為都係啲大陸嘅遊客啦。咁啊，然後翻呢個亞畢諾道上翻去，經翻頭先呢個亞厘畢道出翻去下面花園道，再落翻去金鐘道、正義道咁上翻去嘅。咁就短行程啦。咁但係其實好在就係一落一上咯，一落咗客又上翻客。好啦，咁喺正義道上最頂之後咧，就喺呢個路口落翻客啦。咁就玩快完啦。咁然後就下一個就啱啱已經有人排隊啦。咁上車我車啦，就有另外一個大陸嘅乘客一家人咧，咁就去呢個佐敦廟街啊。咁個 Bell Boy 其實都唔係 boy 啊，都Bell 叔噶啦，得阿叔話俾我聽話去佐敦廟街啊。問我過唔過海，我冇過咁啊。好啦，咁我又過翻海啦。咁就先 ICC 過嚟，而家又過翻去佐敦廟街。咁我就唔係喺佐敦道嗰邊個牌坊入口嘅，我就行咗另外一邊，因為我經紅隧行啦呢度。咁就同埋佐敦道嗰邊，因為如果要去嗰個牌坊，要兜一個大圈嘅，咁喺對面落又唔係咁好，咁我就索性就唔係喺佐敦道嗰個出啦。雖然都係過翻嚟葵涌呢邊個牌，但係就直去呢個理工方向，就兜翻一個圈嘅。其實我係應該行錯咗，所以呢個行錯咗先兜一個圈。咁咧就因為我係應該要係上呢個街市佬叫橋行嘅，咁然後就依住出彌敦道個方向，就直去嗰個
好似叫松街。頭先我係行錯咗個路，所以兜一圈。咁就喺翻呢個路口呢度落俾佢，因為呢度先最旺嘅其實。呢個廟街你話好啦，咁唯有落咗客就要再揾啦。我停低想睇下單嘅，前面整理一下。首先架車落咗客，咁就都好似冇乜單呢段時間，啱食飯中間。咁所以咧我就去翻個套路啦，就頭先我透露過啦，我就決定再上翻去 ICC 度排站。咁但係咧，今次就因為唔係接單啦，所以就要排一段時間嘅。咁 W 呢邊就太多車啦，已經太多人排隊啦。咁前面都有人跟我一齊，同我一齊上去啦。咁就喺呢度咧，就排咗都好耐啦，因為塊鏡再 skip 咗畫面㗎啦。排咗成個鐘啦，係啦，就因為8點鬆啲，而家就9點啦。OK， 咁我排咗過海客嘅，咁就去呢個干德道33號，咁即係又係半山區啦。咁都算唔錯㗎啦，即係過海得嚟係上半山就唔係灣仔，或者就咁堅係地城，即係西環呢啲，即係頭先個支旗就咁過完海西營盤咁就比較短啦。咁呢個就長些少嘅，我記得都好似130蚊，加上呢張單係呢個係排站街客啦，咁我就收晒正價啦。睇翻咧，呢個都有計埋隧道費都有差唔多150蚊嘅，其實。好就喺呢度變陣道就上干德道，咁33號就大概中段度啦。喺呢個位置揾客，好，咁跟住咧就係漫長嘅等客揾客嘅時間啦。其實我都呢度雖然其實都隔咗好耐，咁我記得當時係原本都幾好嘅，即係等咗個 ICC 客，諗住呢度應該可能會有客落翻山啦。點知好耐都一直都冇客啊！兜完呢個上面干德道完，跟住羅便臣道，再落埋呢個列提頓道啊，好似係啦，咁又係冇。再落去柏道嗰度落去潘咸道啦。都係冇手仔，亦都冇單。其實我諗過去食飯嘅，因為都9點幾啦。咁經埋呢個水街行啦。即係落呢個山道天橋，唔係水街，sorry，山道橋下面落啦，山道咁再轉啦嚟黃大路西睇下有冇機會有手仔過翻東區啦。咁兜埋呢個西寶城啦，睇下有冇啲街客上去薄扶林之類啦，都係冇。等咗一輪，咁咧。嗰陣時又唔係好識揾邊度有得停到車食飯，
好似亦都係，其實已經好多鋪頭閂。好啦，咁就再兜嚟經頭先呢度炸街兜翻落嚟士美菲路睇下有冇啦。咁啊行呢個經過山街呢度都冇，咁就喺呢個的士站牌下啦，宏都呢度啲核時街。咁等好耐，呢度真係等咗超耐啊！因為要快鏡，等咗超過成半個鐘有多，都唔係好喐動。咁之後我都等唔到啦，就其實即我都係睇住排隊同埋睇單嘅。咁有啲單又撳咗，但係又發覺啲客唔敢，唔想等太耐咧喺中環嗰邊。咁啊，知道直至到之後就撳咗另外一張單嘅，咁就都係中環嘅。咁而家就去，咁因為嗰張單咧其實都會過海嘅。咁因為喺港島夜晚行，都有單，但係始終唔會太長咯，如果唔過海。咁但係咧，如果去港島過海，即係我最尾都要翻嚟港島咧。如果12點前都揾唔到單咧，就好難之後再揾單過海。咁我一陣就都有嘅，一陣都有過海。好啦，咁咧經翻住呢個。我翻落嚟喺紅棉道中環落翻嚟黃大道中啦，咁個客咧都喺黃大道中嘅前少少過埋個燈位前多啲先，呢度當期嗰邊咧有個麗晶中心，係啦，呢個麗晶就係唔係嗰個酒店嗰個麗晶啦。好，咁係觀塘裕華街嘅 ，OK， 咁我經翻。呢度出翻嗰個道中，然後 keep 住行翻海皮呢段路啦。咁我係會行東隧嘅，所以就一直穿過呢個夏慤道，然後去到告士打道啦。咁就再跟北角嘅牌行啦，然後就去東朗嘅東區走廊，再喺東區走廊就落東隧，咁就托賴都係有啲過海單咧。咁其實你如果大家有睇標題，我其實話全日係得10支旗嘅啫，即係都幾少得可憐。咁啊，全靠過海咧，有話呢啲來回程隧道費幫補翻咧，咁都未至於咁差，都勉強圍到皮少少啦，執翻少少。咁啊呢晚好啦，咁出咗嚟東隧咧，就行翻觀塘道啦。咁裕華街就要喺個柱嗰個位咧轉翻過去嘅。咁啊，協和街跟住右轉就呢個裕華街啦。咁啊就喺去到尾，因為落翻斜嘅位嗰度落啦，呢度有間中學喺附近嘅中學。好啦，咁就要繼續揾下啦。咁又要揾一段漫長時間咯。咁我即管去翻油塘嗰個方向啦，咁就去呢個觀塘先，呢度係觀塘。咁咧我就睇下呢邊海濱嗰邊有冇人。因為有時海濱有啲人喺海嗰邊海濱玩完，就可能會
搭的士上翻山嗰邊嘅。咁但係我發覺冇客得嚟咧，咁我就要去揾個廁所啊，因為都未去。咁就呢度海濱嘅公園有個廁所位啦。好，咁然後咧就去有個客揾，有等機就去揾客啦。我上翻呢個啟福道啲橋就落翻嚟機場舊啟德隧道嘅，我就唔落去，就去九龍灣嗰邊嘅方向走。咁啊，移翻住呢度就去啟德嘅木泰街。咁呢段時間咧，呢個啟德體育園都未正式開幕嘅。好啦，咁啊入呢個屋苑嘅 Henley 就等個客落嚟啦。好，咁上咗客，咁啊調翻頭先啦。咁啊沿住啲沿路出翻去，咁我就會揀行翻呢個經觀塘繞道嘅，所以我而家出翻去呢個觀塘繞道方向。咁因為安泰街啦，安泰邨就其實喺嗰幾個村中間啦，即係寶達邨，然後就安泰邨啦兩個。咁我就沿翻住上將軍澳嗰個方向行，然後就喺秀茂坪嗰個出口出嚟。咁另外一個方向就去上經彩虹清水灣道嗰邊上嘅。咁但係導航就教我行呢邊就應該係快啲。我短唔短我就唔肯定啦，但係應該會快啲嘅。好啦，咁咧就喺前邊過完小巴呢度落啦。咁啊，咁快落咗客啦，咁又要繼續再等啦。咁今次咧又要揾客嘅時間咧，都有幾長下。所以咧成晚咧都係不斷喺做完一支，跟住就可能要揾期，又等好耐先到第二支嘅。尤其是10點打後已經係開始好少人嘅啦。咁啊，重新再碌過呢個屋苑都係冇嘅。咁啊，落翻嚟啦。就應該我去埋安達邨，咁而家就落翻嚟安泰呢邊。喂，咁我決定落翻去觀塘，因為始終呢度都係住宅區啦，咁夜就唔會有人走嘅，極之罕有有人夜晚再出街嘅，咁所以我都係決定落翻觀塘，即係翻開源道嗰邊再等下。咁同時間咧，因為都未食嘢啊，你見11點半我都未食嘢，咁我決定喺開源道嗰啲都有啲檔口咧去嘢食嘅，咁我就行喺呢個位度買啲嘢食先。咁喺側邊有間炒麵檔嘅，咁我喺嗰度買咗炒麵，咁但係發覺咧好貴。齋麵都差唔多40幾蚊，即係冇乜肉㗎，就係得啲好簡單啲火腿定係咩咁樣。
咁同有幾個排骨咯，但係超鹹啊，又貴又鹹啊，所以好我食咗都我冇食晒，食咗大半到咧，我就決定放棄啦，因為太鹹啦。咁就唯有喺度試下排啦，但係都太多。似乎你見左右咧，隔離嗰邊咧都報緊啲收工客嘅，咁但係都冇啦，我又排咁後啊，更加冇機會啦。但係原來我頭先睇到架車咧，頭先我排嗰架車原來係冇人喺度邊，所以我又繼續爬翻個頭排呢架啦。咁都好似冇乜聲氣，又係排咗一段時間，一直排一住食埋頭先所講嘅嘢啦，即係我應該都仲食緊嘅嗰陣時，但係就太耐啦。咁咧耐到我食完啦，跟住再等都係未有。咁咧已經睇緊啲單嘅啦。其實中間都有單嘅，不過可能有啲地方去得太遠咧，去埋新界咩嗰啲，咁我就冇揀嚟做啦。咁然後就跟住再等睇下會唔會有人喺譬如駱駝漆嗰啲落嚟上車啦。咁啊，然後決定咧，真係離開呢個位啦，太多人。咁同埋其實我接到張單嘅，就喺前面呢個位置有張咪標單係好啱我嘅。咁啊，但係我要等耐啲啦，因為好近接到張單。咁個客應該係喺上面 call 完車，等咁上下先落嚟嘅。點知我咁早就過到嚟，咁就要我都應該係有通知到佢，叫佢咁佢叫我等一陣啦。咁啊等佢啦。咁係我冇記錯，應該係個女仔嚟嘅。咁但係都話嘅都等咗好耐。好啦，咁終於等到佢啦。咁啊喺鴻圖道呢度就翻去過海啊，鰂魚涌立鳳新村。咁呢個地方就係啦，自己地頭啦咁樣。咁呢啲啊真係幾乎真係瞇埋眼都識行。咁就喺頭先路口 U turn 翻啦，咁啊上嚟呢個入去落東隧啦，觀塘繞道尾嚟嘅呢度係啦，落東隧咁就要已經單管雙程人車啦，喺右邊呢邊，咁就完咗之後嗱，單管雙程人車咧就只可以會係時速50公里嘅啫上限。咁呢度都好啲嘅，中間有啲雪糕筒，咁有啲未必有咧，咁其實好危險嚇，一定開得好快。好啦，咁樣出咗嚟東隧就康山道，一直咧其實係冇燈嘅嗰度，咁就落翻嚟呢度落車。好，咁咧，因為當晚咧，其實我有同個朋友師傅傾下偈嘅，咁佢話我翻咗屋企個頭，但又未想收工住，咁咧頭先食啲麵又唔係好太飽，同埋好鬼鹹，想飲啲嘢，咁我就決定去泰安樓嗰邊咧揾宵夜啦。咁佢又喺嗰頭附近，咁啊諗住同佢留低傾下偈啦，吹下水，睇下今日大家生意點咁啦。好啦，咁我就嚟到泰安樓啦。咁佢其實都附近排車，佢就話喺麥當勞隔離排咗。但係咧，我一轉彎出嚟咧，就發覺其實冇位啦，因為啱啱俾人頂住咗啦。咁我就要再重新兜一個圈啦。咁但係頭先嗰度又唔可以入翻右線喎，頂住咗個雙白嗰度。咁我就要入嚟呢度，再兜一個大圈啦，兜翻出去就要拍喺頭先油站對出咗停一停。係啦，呢個位停一停先，咁就去買嘢食啦，咁啊跟住再喺旁邊吹下水啦，咁啊都未，頭先係未想收工住嘅，都可以做多一陣，
咁啊上翻車之後咧，咁就隨即就有張單啦。咁而家就去出發去接客啦。咁呢張單我頭先都有透露過咧，我係會再嚟多一次太古坊嘅。咁啊經翻呢個太古城道入嚟啦。咁啊太古坊嘅一座啊都係，所以係又要喺呢個位落翻去，到尾左轉再左轉。好啦，因為我接客我就唔可以霸住的士站嗰幾個位嘅，咁我就行前少少呢度等我行，睇翻靚少少啦，唔好太前，要行好遠啦。咁就一直等啦，因為就係頭先提過啦，太古坊一座啊，就好多啲壁科嗰啲咁嘅會計師樓裏面好多人做 audit 咧，而家做到好夜嘅，咁啊通常都係收工就 call 車翻屋企。OK， 咁啊個客應該都上咗車啦，咁我就去呢個日出康城第7期，咁啊就過翻對面海啦。咁基本上呢度 call 車嗰啲咧，大多數咧我諗超過我諗6至7成咧都係過海客嘅 call 車。如果 call 車啊，咁我依翻住康山道就落翻東隧啦。咁基本上呢個指定動作嘅過海，通常都係東邊將軍澳啊嗰啲多啲嘅。稍後我仲有啲行程都會有，即係我有第二日啲行程都有類似呢啲行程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就入翻嚟東隧啦。想入嚟嗰時右邊線而家就即係右邊管道，而家就我嚟翻呢邊就左邊管道咯。咁就落翻去觀塘道就去亦轉入去將澳隧道上斜嗰條路啦。咁啊特別日出康城啦，啲位又隔線，你就算仲有地鐵啊轉車都煩啦，何況而家都因為點幾鐘啦，更加已經冇晒地鐵啦。咁基本上啲人一定 call 車。好啦，咁啊呢度落去直行，經過埋嗰個環保大道嘅。咁咧，但係其實我當時都唔熟日出康城，其實而家我都唔係好熟。嗰啲期數我都唔知邊個打邊邊，我都係靠導航啦，同埋佢每個屋苑啲名咧又冇乜準則嘅，有啲係進營，有啲係首都，跟住有啲啊就咁啊 LP6啊，有啲啊咩 C to Sky 啊，咩唔同名啊，係好冇規則。咁我可能都唔知道，原來其實係因為係有唔同發展商，我一直以為係李嘉誠嘅，全部都係，但係其實唔係全部都係咯。好啦，咁啊以前呢度轉翻呢度落下，好，咁啊掉頭走啦。好啦，咁咧跟住我就決定都差唔多啦，2點鐘咁滯啦，我就收工入戲啦。咁就咁啊經翻住跨灣大橋出翻去，我就諗住去呢個近麗港城嗰個氣站嘅。咁今日咧就其實唔係太多期啦，都係10支到。咁不過就都多來回過海嘅。咁當然中間都揾咗好耐揾客啦，同埋排隊啦，有啲都唔想大家咁悶啦，我都有啲飛走咗嘅。咁就而家經過翻呢個隧道出翻嚟呢個南灣唔係南灣道，將南隧道出翻嚟呢個入戲啦。好啦，咁多謝大家收睇啦，咁啊〜係啦，臨尾啊，大家未 like 片嘅就請 like 啦、訂閱啦，同埋呢個share 呢個頻道啦。咁啊
有咩 comment 都可以即管留低啦。可能我講錯啲地方，咁大家可以幫手可以去提點翻我啦，或者有啲咩建議都可以同我講啦。咁啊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多謝大家收看，好，拜拜。漏咗提一提大家，就歡迎大家可以啦喺左下角嘅scan 咗一個 PayMe 課金俾我啦，呢個 QR code，咁啊可以支持我繼續去營運呢個 channel 啦，同埋去添置啲器材咁樣，咁啊多謝大家，好，咁啊真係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